98平方，3房2廳2衛，24樓。入嚟之後呢，就呢邊係東南朝向嘅97方。咁打開咗呢個門之後呢，個景觀係非常之靚嘅，可以睇到海景啦。嗱，呢邊海景包括我哋嘅金灣高爾夫球場啦，濕地公園喺樓下，同埋個園林景觀喺呢個位置幾靚嘅。跟住嗱咁樣，係南北通透嘅。北面咧可以睇到呢一邊嘅景觀啦，同埋以後呢度有公園同埋園林景觀都睇得晒，好靚啦，唔錯嘅。書房。佢係房間入邊嘅主人房，但係視野都好好嘅，唔錯㗎啦。